Hello， 咁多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歡迎翻嚟《論戰漫遊世界》呢個 channel 啊！咁睇標題都知噶啦，今次呢，我哋就要去一個非常之熱門嘅地方啦，就係越南峴港啦。咁我相信呢個地方呢，對於好多香港人嚟講，其實都一啲都唔陌生噶啦。咁今次呢，我哋就想同大家分享下一啲我哋去到越南食咗嘅米芝蓮餐廳啦，亦都會咧同大家去行一啲越南好出名嘅景點嘅。咁因為今次我哋去嘅時候係越南嘅新年啦，咁呢個時候呢，原來越南嘅新年呢，好多鋪頭都唔開嘅。咁如果大家下次去旅行呢，就要小心啲揀啲時候啦。咁今次我哋去越南呢，亦都包咗一架車去玩，會比較方便嘅。因為我哋聽講呢，就係越南嘅交通呢，即係就算你話 Uber 呢，都要可能等10幾分鐘先至會有一個司機嚟接你嘅。咁對於旅遊嘅體驗嚟講就唔係幾好啦。咁同埋嗰邊嘅交通始終冇話好似我哋咁多地鐵啊、巴士啊，個交通網絡冇咁完善嘅。咁到咗越南之後呢，我哋已經好肚餓噶啦。如果大家想揾到最好嘅餐廳呢，推薦大家去到峴港河嘅兩邊，所有最好嘅餐廳呢都喺晒呢兩邊噶啦。今次同大家食一間米芝蓮入選嘅越南菜，叫做硯台嘅餐廳。呢間餐廳係不設預訂嘅，你睇下一開門已經咁多人排隊噶啦。如果咧去到夜晚咧，更加可能係需要排1到2個鐘先可以入到嚟坐嘅。咁所以大家咧建議睇翻個開門時間啦，咁盡量咧就早少少過嚟排隊啦。呢間餐廳咧除咗米芝蓮之外咧，亦都喺 Google 評論上面有4.6分嘅，係越南嘅傳統菜餐廳嚟嘅。咁呢一度咧嘅主菜平均大概75000到209,000左右啦。咁其中一個 Google 評論我見到咧係7個人先食咗大概123萬盾，即係港紙嘅380蚊左右啦。咁圍翻咧，其實一個人60蚊咧就已經食到米芝蓮嘅價錢噶啦。畫面上面呢個越南煎餅咧係越南非常特色嘅一個菜嚟嘅。佢哋咧係用米粉啦，加啲薑黃椰奶水混合而成嘅一啲黃色麵糊。咁個餅皮咧雖然係黃色啦，但係其實佢個顏色咧唔係嚟自雞蛋嘅，係薑黃粉嚟嘅。咁裏面好足料啊，全部都係一啲牛肉啊、蝦同埋一啲豬，直接點個甜酸醬食就得噶啦。咁呢一個薄餅咧，我覺得非常之好食嘅，係值得一試嘅。而另一個必食嘅嘢咧就係越南牛肉粉啦。咁粉呢樣嘢咧，其實就係起源於20世紀嘅越南北部啦。咁有個講法咧，係因為以前越南做過法國殖民地嘅啦，咁法國嘅燉牛肉就傳咗入去越南。咁佢哋用呢個方法咧，加埋一啲本地嘅，例如八角啊、肉桂啊、丁香啊等等嘅香料咧，咁熬咗個湯底咧，就造就咗而家呢一個生牛肉河啦。咁呢一間餐廳咧，所有嘅菜咧都係即整嘅。咁招牌菜包括咗蒜蓉醬蝦啦，佢哋嘅牛肉河啦，同埋蔥花花生烤帶子等等嘅。咁呢一度咧，每一碟菜其實個份量都非常之大嘅。咁如果大家係一對情侶啦，或者幾個人嚟食咧，我諗差唔多嗌每人一個牛肉河，再加埋1到2道小菜咧，咁就非常之夠噶啦。咁私心推薦啦，我覺得佢哋嘅蒜蓉蝦菠蘿炒飯咧，同埋佢哋嘅牛肉河咧係非常值得食嘅。春卷咧，亦都非常之唔錯嘅。錯限，大家食完越南菜之後咧，可以去到隔離嘅漢市場行下嘅。呢個亦都係越南一個非常出名嘅景點。咁漢市場多數咧營業時間係朝頭早6點到夜晚7點。咁但係咧，因為平時呢個市場係非常之忙噶，大家見到咧呢個片裏邊嘅市場冇咁多人咧，純粹係因為而家越南新年，所以咧好多鋪頭都冇開到咁早咁解嘅啫。咁如果大家想避開人流高峰期咧，建議可以由朝頭早8點去到下午4點去會好啲嘅。咁呢個市場咧係最大規模咧嘅傳統市場之一嚟嘅。咁大概28,000平方公尺啦，有2層樓，500幾個攤位。呢度咧賣好多越南嘅公仔啊、腰果啊、貓屎咖啡啊嗰啲嘅手信嘅。我會推薦買貓屎咖啡同埋榴蓮糖，都係比較好嘅一啲手信啦。咁上面咧亦都有啲嘅服裝品牌，附近咧亦都有粉紅教堂可以俾大家去行嘅。咁嚟得越南咧，除咗去行佢哋嘅本地市場同埋食越南菜之外咧，其中一個非常之值得大家去做咧，就係享受下越南嘅 SPA 同埋按摩啦。
咁今次咧，我哋推薦嘅呢一間按摩店咧，就叫做 On Spine Massage 啦。咁係位置於五行山郡嗰邊嘅。咁嘅營業時間咧就朝頭早9點去到凌晨12點都開啦。喺 Google 評分咧係有4.9分嘅。咁成間按摩店咧都係走竹林啦或者綠意生態風嘅。咁鋪頭裏邊咧見到好多竹啦，同埋大量嘅盆栽。而家咧喺新年嘅時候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新年裝飾啦。咁店員咧亦都會有非常好嘅服務嘅，亦都有茶水吧啊，俾我哋可以喺按摩之餘試一下越南呢一度嘅一啲茶啦，同埋一啲甜品嘅。咁呢一間嘅按摩店咧有好多唔同嘅服務啦，包括咗係粵式服務、熱石服務、頭皮洗頭療等等一條龍嘅服務嘅。咁有啲客戶咧，如果即係中意泰式咁樣啦，都可以揀翻用按摩油嘅。咁呢一間亦都唔算話係一間好貴嘅按摩店啦，算係中價位，但係高 CP 值嘅。咁由於咧我哋按摩嘅時候咧就唔可以影到我哋同埋其他客人啦，咁所以咧我哋今次咧就冇俾到大家睇按摩嘅過程嘅。不過咧喺按摩嘅過程裏邊咧，佢亦都會播一啲音樂啦，同埋咧隱私度非常高，亦都非常乾淨嘅。咁我哋都對呢一間按摩店係非常之滿意啦。咁喺完咗之後咧，仲會有唔同嘅糕點啊，或者啲零食俾我哋享用翻嘅。咁今次我哋都試咗2次呢一間 SPA， 係非常之值得嚟嘅。咁按摩之後咧，我哋就去咗峴港最靚嘅海灘，就係美溪海灘啦。咁呢一邊呢個海灘咧，曾經俾 CNN 福布斯咧嗰啲國際媒體被評為最靚嘅海灘之一嚟嘅。呢度嘅感覺咧，其實我覺得有少少似 Long Island 嘅感覺啦。咁佢個海岸線咧有成10公里長嘅細白沙灘，踩上去咧係非常之舒服噶。而呢度嘅海水咧亦都非常之乾淨啦。咁呢度好多人咧係會過嚟衝浪啊、曬太陽嘅，亦都係好適合一家大細一齊嚟嘅地方。咁沿住岸邊咧，有好多好出名嘅酒店啊，或者啲酒吧喺度嘅。咁大家嚟到呢一度咧，通常都係想 spend 一個下晝啦，去睇呢一個咁靚嘅海岸線啦，同埋喺呢度可能睇本書，休閒一下嘅。通常嚟到越南嘅朋友仔咧，如果住喺峴港市內咧，都可以抽時間，朝頭早6點嘅時候咧嚟呢度睇日出嘅。咁注意翻每一日嘅日出時間啦。咁呢個日出咧，亦都係被譽為越南最靚嘅日出之一嚟嘅。去到傍晚咧，我哋就嚟咗美溪海灘附近呢一間叫 Madam Len 嘅蘭夫人餐廳嗰度食啦。呢一間餐廳咧係米芝蓮入選餐廳嚟嘅。咁喺米芝蓮指南裏邊咧提及到啦，呢一間餐廳咧有好出名嘅炸魚卷啦，同埋咧有佢哋嘅黑椒炒牛肉嘅。咁一入到去呢間餐廳咧，見到其實佢哋嘅裝修已經非常之靚啦，掛滿晒越南特色嘅燈籠啦，咁好有越南風情，影相效果咧亦都非常之唔錯㗎。咁亦都位置咧非常近漢江啦，咁大家咧可以沿途行晒頭先我哋所講嗰啲漢市場啊、粉紅色教堂啊等等之後咧，就可以嚟到呢間餐廳度食噶啦。咁呢間餐廳咧其實有讚有彈嘅。咁首先講咗讚嘢先啦，佢哋嗰個榴蓮冰沙咧係的確好出色嘅。咁因為東南亞呢邊咧水果係比較豐富啲啦，咁佢哋榴蓮全部都係用原果咁樣去打出嚟嘅，可以食到咧好重嘅榴蓮果肉。咁但係咧，至於佢哋食物方面咧，我覺得咧就有少少參差啦。因為首先好多食物咧端上嚟嘅時候都係凍咗啦。咁呢一碗咧其實係佢哋越南嘅鯰魚河啦。咁我坦白講咧，就覺得首先咧佢用鯰魚咧本身已經好多骨，而且咧因為河魚嘅關係咧，就個味道有啲草青味同埋有啲腥，亦都有少少霉嘅感覺。咁我就唔太覺得係米芝蓮級數嘅食物嚟嘅。咁之後咧，佢嗰啲蝦咧凍咗之餘就唔講啦。咁而佢嗰個黑椒汁咧，其實唔係好醃到入隻蝦裏邊嘅，其實純粹就好似烚完啲蝦嘅淋個汁水嘅感覺咯。
而佢啲魚柳呢，即係雖然見到個賣相係好靚嘅，咁但係呢，夾落去呢已經凍咗啦，同埋佢 feel 到呢嗰個肉質係好硬嘅，完全唔係燒魚嗰個感覺。啲鮑魚呢就蒸到熟晒啦，而佢呢最特別就係佢呢一個豆腐醬啊，佢有一種好似坑渠水嘅咁嘅味道。點晒落去啲嘢度呢，完全都係臭噶，即係你唔好話呢個帶子呢，好似有人燒俾你話好 high class 咁啦，但係其實佢一早已經整好咗咧，擺上去呢一度係汗一汗咁樣咯，我都唔知佢做乜嘢，熟帶子咁樣，又唔係真係熱噶，好似隔夜餸咁樣，而啲雞呢又鞋又巢咁樣，即係如果以一間米芝蓮級數嘅餐廳嚟講，我覺得真係完全唔合格啦！唉，嬲死我啦！真係，我覺得讚嘅地方就係佢哋真係個裝修好靚咯。咁我哋最後埋單就埋咗577萬越南盾，即係大概1700蚊港紙。咁大家覺得呢個價錢貴唔貴呢？咁今次呢，我哋想介紹一間非常之好嘅度假酒店俾大家嘅。呢一間酒店呢，就係 The Ocean Villas 啦。咁首先講下位置先啦。呢一間 Ocean Villas 呢，係喺峴港南邊嘅五行山區嘅。咁呢一間酒店呢，係正坐落喺龍碌海灘側邊。咁離峴港國際機場呢，大概都係30分鐘左右車程啦。咁今次呢，我哋就揀咗一間4房連埋私人泳池嘅獨立別墅嘅。咁帶大家去睇一睇裏邊嘅環境啦。咁可以見到咧，就算喺越南咧，所有嘅房啊、廁所咧都係非常之光鮮亮麗、乾淨嘅。咁呢一間別墅咧，分開咗上下2層啦。每一個朋友啊住入嚟嘅人都會有一間自己嘅房啦，有自己獨立嘅廁所啦。好似呢一間房咧，佢都有獨立嘅一個浴缸，俾大家可以玩完成日之後咧，沖下涼、浸下浴都冇問題嘅。咁可以見到私隱度好高啦，適合大家一齊成班 friend 嚟嘅話咧，可以共用一個別墅嘅。咁而佢樓下咧有一個好大嘅客廳，配住一個落地大玻璃，成間屋咧係非常之光猛噶。咁喺大廳出邊咧就可以見到有自己嘅私人泳池啦，好適合小朋友咧可以平時喺度玩嘅。咁亦都有開放式嘅廚房，裏邊咧雪櫃、焗爐咩都有嘅。咁煩就係煩在大家可能食完嘢之後要自己收拾啊、整理咯。咁其實越南咧都有自己嘅 Uber 或者 Uber Eats 嘅，咁可以嗌外賣啊，或者嗌一啲食物過到嚟煮都冇問題嘅。咁見到啦，呢度有一個好開揚嘅後花園啦，咁非常適合一家大細帶埋小朋友喺呢度玩嘅。咁講完間屋啦，就同大家去睇一睇佢哋嘅私人沙灘嘅啦。咁由我哋屋企行出去幾分鐘呢，就會見到佢哋嘅沙灘會所噶啦。咁呢個沙灘會所呢，有非常多唔同嘅設施嘅，除咗話我哋中意玩嘅 SPA 啊、網球場啊、健身室等等之外呢，佢個園區裏邊呢，仲會有高爾夫球呢車去接送大家出入呢一個嘅別墅嘅。咁唔使擔心行到腳遠啦。咁由呢一個嘅沙灘別墅行出去呢，就係佢哋嘅沙灘啦。咁呢度嘅沙呢，其實真係好幼好細嘅，踩落去咧會踩住棉花咁樣。而佢哋啲水呢，又清又乾淨嘅，見到呢個景呢，游水係真係一流啊！咁會所呢一度呢，好適合俾大人細路去玩啦，小朋友可以去泳池玩，大人可以去海灘嗰邊休息下，瞓下晏晝覺。對正呢一個海咁去游水呢，其實真係正到痹嘅。至於重頭戲啦。今次呢，我哋實際嘅價錢呢，住咗4房連埋私人泳池呢，我哋住咗1700蚊一晚啫。咁即係話呢，大概除翻每個人呢，平均都係100-200蚊一晚。咁呢啲別墅呢，其實係好搶手噶。咁俾個 tips 大家啦，早啲 book，特別係旺季呢，最好呢就早翻幾個月之前就要 book 啦。咁去到最後呢個地方呢，我哋就會介紹一下越南中部最靚最有味道嘅地方，就係世界文化遺產會安古城啦。咁呢一個地方呢，如果嚟得多越南嘅朋友呢，應該都好熟悉噶啦。咁呢一個呢，係一個非常多黃色建築嘅懷舊小鎮啦。
咁講少少歷史先啦，喺會安咧15到19世紀嗰陣時咧，係一個好勁嘅國際貿易港嚟噶。咁嗰陣時好多中國啊、日本仲有歐洲嘅商船咧，都會喺呢度停泊做生意嘅。咁所以去到呢一度咧，你會見到好多唔同地方文化建築啦，會見到一啲中式嘅會館啦、日式嘅橋啦，咁仲會見到好多黃色牆身，3種文化溝埋一齊咧，喺全世界嚟講都好難揾到噶。咁去到會安呢個橋口呢個位呢，其實有一間好多人嘅咖啡店啦，叫做朱昂海昂。咁係一間年輕咖啡師開嘅咖啡店嚟嘅。咁呢間咖啡店呢，除咗咖啡之外啦，咁其實佢仲會提供有酒精嘅飲品嘅。咁呢間咖啡店呢，係提供咗好多越南特色咖啡，包括係一啲蛋咖啡啊，或者一啲嘅椰子咖啡等等嘅越南特色咖啡。而後邊呢，仲有少少唔同嘅，例如 cocktail 啊，或者普通啤酒呢，都可以喺呢度飲到嘅。咁今次呢，我哋就試咗佢哋嘅椰子咖啡啦，同埋佢哋嘅椰子抹茶咖啡，成為係18萬越南盾啦，即係大概係53蚊港紙左右啦。咁旅遊區嚟講，我哋覺得算係中規中矩嘅。咁成杯咖啡呢，我哋就覺得係都幾足料啦，同埋呢，係咖啡味係有少少特別嘅。越南咖啡嚟講呢，佢哋嗰個嘅口感啦，同埋個 body 咧都係比較重嘅，咁個回甘比較強，有陣好強嘅炭味道啦。咁總之嚟講咧，喺會安係唔錯噶啦。咁入到嚟越南會安呢個內街咧，就係充滿住佢哋好多小商販嘅一條街啦。咁喺呢一度咧，你可以揾到好多唔同嘅越南手信啦。咁包括係佢哋嗰啲陶瓷啊、藤織啊，或者佢嗰啲旗袍衫嗰啲都會揾到嘅。咁大家咧，如果要買手信咧，最好就喺會安古城買嘅。咁可以見到啦，呢啲越南特色嘅鴨仔啦，勁得意嘅。咁呢一度咧就係佢哋賣佢哋嗰啲燒陶器嘅鋪頭啦。咁大家可以自己睇下啦。咁佢哋咧嗰啲嘅陶器咧，其實係好靚嘅。因為佢哋用翻佢哋嗰個漁村文化，或者佢哋越南人以河為生嗰一種嘅文化啦，咁可以見到好多魚嘅圖騰啦，同埋一啲嘅藍色或者好鮮豔顏色嘅一啲 pattern 嘅。咁由於咧呢一個古城咧裏邊以前成日同好多唔同嘅國家嘅交易陶器啦，佢哋嘅手藝咧互相傳承之後咧，就演化咗佢哋而家呢個燒陶手藝嘅。咁已經係500年嘅歷史噶啦。咁跟住呢一個海港咧一齊興衰嘅。咁大家嚟到呢度啦，不妨咧可以幫襯一下呢一度嘅陶器店，買少少呢一度嘅陶瓷翻去做手信嘅。咁除咗陶器之外咧，呢一度亦都有好多皮革店啦，大家可以喺呢一度咧手工製作自己嘅皮具嘅，而亦都可以咧揾佢哋幫你去訂做你哋嘅皮鞋啦。咁因為呢一度人工啊手工都比較平啲咧，咁所以可能個價格只係香港嘅1/3就可以訂做到自己嘅皮褸啊或者皮鞋噶啦。咁亦都因為係旅遊區啦，亦都吸引咗好多藝術家呢度擺檔嘅。咁佢哋嘅畫作呢，好多時候都以越南嘅生活為主啦。咁有啲畫作呢，用咗代表到越南嘅嗰種好鮮明嘅黃色去作畫。咁呢啲畫作呢，都係非常之豐富啦，大家可以帶翻屋企做一個手信嘅。另外一大特色值得買呢，就係呢一度嘅旗袍同埋晚禮服啦。咁因為呢，以前嘅會安啦係有17世紀海上絲綢之路嘅重要一站嚟嘅。咁當年咧主打嘅出口貨物咧就係佢哋嘅絲綢啦。咁去到而家咧，越南啊都係一個成衣出口嘅發達國家。呢一度嘅衫咧全部都係好高級啦，同埋一個製造技術非常良好嘅地方嚟嘅。咁幾百年前咧，會安做緊國際商港嘅時候咧，因為呢度有好多中國同埋日本嘅商人啊嘛，咁佢哋就會帶咗佢哋國家嘅製燈籠技術入嚟越南呢個地方啦。咁所以見到佢哋會安呢一度咧，燈籠係一個特色嚟嘅，有好多燈籠咧都仲保留咗和風啦或者中式傳統嘅製法。可以見到咧，呢一度係有非常多唔同嘅特色燈籠啦。咁會安亦都係全世界而家保留咗夜晚係會掛燈籠一個地方嚟嘅。咁一到夜晚呢，成條河嘅船呢都會掛晒燈籠，
或者兩岸呢，都會見到成排燈籠，非常之靚嘅。而越南嘅咖啡呢，貓屎咖啡呢就出咗名嘅啦。咁喺會安呢一度呢，亦都揾到好多唔同嘅咖啡店啦，都會賣咗一啲嘅貓屎咖啡俾大家可以帶翻去啦。記得要喺呢度買啦，如果去到機場呢，價格至少會貴3倍嘅。咁呢一度呢，亦都可以試到好多唔同嘅貓屎咖啡啦，同埋佢哋嘅茶飲嘅，非常之值得嚟呢度試下噶。嚟到會安呢，有一間非常出名嘅餐廳係一定要食嘅，叫做 Morning Glory 啦。咁呢一間呢，係由越南一個非常出名嘅名廚叫做 Miss Faye 去開嘅。咁由1992年開始咧，已經開咗喺度噶啦。咁呢一間嘅餐廳咧，係特色就係一個開放式廚房啦，大家可以睇到成個製作嘅過程啦。咁同埋咧，可以見到晒佢哋每一個步驟咧係點樣整嘅。咁佢哋有兩個好出名嘅堅持啦，就係佢哋香草咧一定要係用最新鮮嘅香草，同埋咧佢哋係唔會用攪拌機嘅。因為咁樣咧，佢哋覺得人手去搞咧，先可以搞出到個香草嘅層次。咁嚟到呢一度咧，其實主要都係食越南嘅一啲地道菜啦，咁同埋啲街頭小食嘅。佢哋將啲街頭小食咧帶咗入店鋪，變成一個主菜嘅。咁呢一個法包咧，可以話係我食過最好食嘅法包嘅。因為咧，正如佢哋店秉承嘅傳統啦，咁佢哋裏邊用咗好多嘅香菜啊，或者香草咧，釀落個法包裏邊咧，係食到一個好清新嘅感覺。你唔會話因為啲牛肉或者個法包太硬，或者啲牛肉太膩咧，而影響咗個平衡嘅。咁而佢哋呢啲蔗蝦啦，或者蔗肉啦，亦都係一個平時越南街頭先會食到嘅，但係你都帶咗入去呢間餐廳裏邊俾大家食。咁我覺得咧，呢一間餐廳咧，反而係我喺越南食過第2好食嘅越南菜嚟嘅。咁呢一間餐廳咧，俾我哋嘅感覺咧，就係比較貼合翻越南嘅傳統菜啦，冇乜話啲咩 fancy 嘢嘅。咁但係佢哋就係用料新鮮咯，同埋個材料就係即整即製熱辣辣咁樣攞上嚟俾你食咯。咁成件事就係覺得食得好舒服，同埋亦都可以喺會安古城呢度感受到越南嘅風情啦，或者佢哋嗰種好識用香料嘅風味咯。咁好多人呢係夜晚過嚟食嘅，夜晚食呢就可以見到通街嘅燈籠噶啦。咁如果大家想夜晚嚟呢，就可以早少少用網上去訂位啦，或者6點前入座。如果唔係呢，真係要排幾耐隊噶。咁食完嘢咧，去到晏晝嘅時間咧，其實大家都準備咧要去睇夜晚嘅燈籠燈飾噶啦。咁喺等呢個時間咧，其實就有一間好推薦嘅咖啡店咧，可以俾大家去試下呢一度嘅越南蛋咖啡。順便咧，仲可以去睇到頭先片頭見到咧佢哋嘅蛋咖啡手繪嘅。咁點解蛋咖啡嚟到越南係一定要試呢？因為其實反映咗咧以前一段法國嘅歷史嘅。咁當時法國人咧喺越南打仗嘅時間冇任何牛奶啦，因為牛奶短缺，咁就諗到咧用蛋黃加糖同埋煉奶咧打個泡出嚟，加落咖啡嗰度飲。咁呢一樣嘢咧一出咗咧，即刻令到個咖啡咧有一種好特別嘅層次，就會好似飲落似 Tiramisu 嘅嗰種感覺嘅，香滑又有蛋香，完全係唔會腥嘅。咁正宗嘅飲法咧，其實係將呢個咖啡咧擺喺一個熱水上面啦，或者一個嘅蠟燭上面啦，咁去加熱住嘅。一啖咧要飲晒2層咧，咁樣先為之正宗㗎。咁因為咧越南嘅咖啡咧本身個口感比較 robust 啦，同埋個味道比較重少少嘅。咁如果加埋咧呢一個嘅氣泡咧，其實中和晒成個 body。個 balance 係非常之好嘅。如果大家係中意飲咖啡呢，一定要嚟越南試一試。至於呢一間嘅價錢呢，大概呢就係4萬蚊到18萬盾左右啦。咁即係話10幾蚊到幾十蚊港紙呢就有一杯噶啦。Google 評價係4.8分，但係呢每一杯呢都要時間嘅，因為每一杯畫出嚟呢都係咖啡師嘅傑作。咁呢一間嘅咖啡店啦，亦都係近一個會安好出名嘅景點啦，就係佢哋嘅廟館啦。咁呢個廟館呢，
其實用四合院設計，見到咧好中式風格嘅。咁呢個廟館咧，亦都係好多人嚟打卡嘅地方嚟㗎。日頭嘅會安咧係一個黃色懷舊嘅小鎮啦，咁一到夜晚咧，成個古城咧就好似施咗魔法咁樣噶啦，成千上萬個燈籠咧會一齊着燈，紅色、黃色、藍色一串串咁掛滿晒成條街嘅，咁成個會安咧即刻就會變成一個好似燈籠咁嘅世界噶啦。咁呢個見到呢個景呢，其實我會覺得咧係有少少似泰國天燈節嗰個感覺嘅，雖然冇咁震撼啦，但係亦都係咧被譽為東南亞最靚嘅夜景之一嚟嘅。咁喺元朗兩邊咧可以買到上船嘅飛嘅，大概咧係17萬越南盾左右啦。如果計翻港紙咧，大概係50蚊左右嘅。大家可以幫襯下兩岸嗰啲婆婆啦，咁可以買一啲會安嘅水燈咧，喺坐船嘅時候放嘅。其實放燈籠呢個傳統咧係嚟自中國嘅。咁唔同顏色嘅燈籠咧，亦都有唔同嘅意頭啦。咁例如紅色咧係代表好運嘅，黃色咧係代表開心。咁見到每一個燈籠咧，其實都係一個唔同嘅祝願嚟嘅。Hello Hong Kong。咁會安呢個地方咧係越夜越精彩嘅。夜晚咧喺河嘅兩邊咧，全部都掛晒燈籠啦，而嗰啲燈光咧亦都會倒影喺個河面嗰度嘅。見到成條河咧都一片金黃色咁樣，你求其攞部電話影咧都非常之靚噶啦，適合晒大家嚟打卡嘅。喺呢度咧，你係 feel 到真係夜繽紛嘅，即係左右兩邊咧有勁多唔同國家嘅遊客啦。跟住之後咧，佢哋嗰啲酒吧咧有好多人喺度賣唱啊、表演才藝啊。咁所以你見到其實人哋越南呢個地方係真係非常之熱鬧，好適合大家去遊覽下嘅。咁嚟到會安夜晚最重頭戲咧，就係搭船仔放呢個水燈啦。咁上船之前咧，記得要同船家講定個價錢先嘅。一般咧大概係10萬盾一船左右啦，係可以講價嘅。跟住之後咧，你就可以買呢個水燈嚟去個園，一路放低佢咧，隨水咁樣飄走。咁係成個會安最有儀式感嘅一刻嚟嘅。咁象徵住咧，呢一個願望咧，係可以隨住會安河咧帶到去呢個世界嘅地方啦。咁有願望成真嘅意境嘅。咁有好多年輕嘅情侶咧，都會嚟呢度特登放水燈啦。咁呢個水燈咧，亦都係一個打卡非常好嘅地方嚟嘅。由高空望落嚟咧，成個會安咧都好似點着咗一樣嘅，有好多唔同嘅燈籠啊，亦都見到百家齊放嘅景色。咁真係好適合大家去到呢個地方去遊覽一下嘅。咁夜晚睇完夜景之後呢，我哋都肚餓啦，咁就去咗呢間叫 Hi Cafe 嘅地方食飯啦。咁呢間 Hi Cafe 呢係食越南嘅特色小食嘅。咁佢哋呢有好特別嘅就係佢哋嘅串燒啦。咁其中一個最大賣點呢，就係中間個大庭院啦，可以坐到好多人嘅。一到夜晚呢，就變成燒烤場嘅，而日頭呢，係四合院式設計嘅一間 cafe 嚟嘅。呢間餐廳咧，同頭先我哋提過嘅 Morning Glory 咧，其實係隔離鄰舍嚟嘅啫，非常之近嘅。咁而呢一間餐廳咧，亦都有一個特別之處咧，就係佢同越南 Red Bridge Cooking School 係同一家嚟嘅。所以咧，裏邊好多廚師咧，其實日頭可能係教緊廚藝啦，夜晚咧就喺度做廚師噶啦。咁佢哋嘅食物水準咧都係一流嘅，用炭火去燒啦，而且咧佢哋個醬汁咧都係越南地道醬汁，亦食到好多地道嘅越南小食啦。咁如果夜晚睇完夜景又肚餓嘅話咧，呢一度係開到10點半嘅，可以喺呢度食埋餐廳先走都冇問題嘅。咁今次呢餐呢，我哋食咗咁多嘢啦，圍翻呢大概都係越南盾200零萬左右，即係大概係633蚊港紙啦。咁呢一餐呢，其實都非常之抵食嘅。咁嚟到片尾啦，亦都好多謝大家睇完我哋成段片啦。咁如果中意我哋嘅話咧，歡迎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嘅。咁下一集咧，除咗會帶大家去睇
會安好出名嘅椰子林之外呢，亦都會去睇峴港好出名嘅巴拿山嘅。我哋呢會將最好嘅餐廳呢推薦俾大家嘅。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話呢，記得繼續追睇我哋嘅第二集啦。而今集呢，我哋去過嘅餐廳或者景點呢，我哋都會將地址呢擺喺下邊嗰一度嘅。咁大家如果有啲咩問題呢，歡迎留言問我哋啦。多謝大家，拜拜。